我哋今日去睇林峰啊！我哋嚟咗多倫多啊！我哋係要整咗成個 playlist 去練呢個林峰嘅歌係咪？可唔可以播啲即係大眾少少嘅歌？我識唱咩？佢係咁揀啲我唔識嗰啲好冷門嘅歌，好靚仔啊林峰，好無聊。話說呢一個係林峰嘅 fans，係咪好 surprise 啊？其實唔係我。通常林峰嘅 fans 係女人，但唔係，其實佢先係林峰嘅 fans。Hello， 你好有型咁樣喎！唔使揸車啦，遠程車唔使揸車啦。好靚喎，今日個天。莫內疚，我們於多種宇宙。話說呢個演唱會係多多第一個睇嘅演唱會，亦都係我第一次要俾錢睇嘅演唱會啊！我哋成程車將會係咁喺度唱林峰。冇有台風㗎，我哋應該係有台風㗎。陣間到我最中意嘅歌，我先再表現我台風。成日急咗多多。最中意嘅咩歌啊？如果咩時間來到啊？信我用情歌如一如數，未說的話留在萬尺天路，就要止步。用笑話失足跌倒，踏上出路。聲還沒睡風好大雨，好大雨！突然間，當我哋仲有唔夠半個鐘就去到歐力嘅時候，個天色就變咗咁樣。第一站其實係 The Only Stop Today 。我哋今日嘅第一站，但係其實係 The Only Stop Today。而我已經買到嘢啦。5蚊。早餐已經見到啦。1217。好攰啊，其實係冇嘢食影住嘅，不過我哋而家喺度 cat 個包晒夠晒大，唞唞我食嘢先。呢個人好努力咁幫我訂緊嘢喺 Amazon。我哋行緊去揾林峰啦。買個俾 casino 咋？個 stage 寫住喺度。哦，咁跟住個 stage。好多人去睇林峰啊！
離手，這種戀愛太罕有，不需真正擁有，放過你是最後本領。傾瀚留下，你亦記得愉快好嗎？目光再見得我，最不想躲不過，直到開始找不到我，直到你擦身過，再見得我，彼此也再知過，像當初。共地換個方式愛你，到這時間忘記乾涸地球，用出珍貴石頭，燃亮所有，找得到同謀，狂妄要有自由，總之太錯。狠心對我那可心中縱火 broken。全晚嘅 highlight 本來係林峰，而家就變咗買呢一支酒啦。買呢罐 cocktail 嘅時候，有人問我 check ID 啊，你笑啊？呢位林峰 fans，你對今日林峰嘅演唱會有啲咩感想啊？我好失敗，因為我冇走到去前面嗰度，而你唔係一個林峰嘅 fans，就走到去最前嗰度。我中意林峰㗎，係冇你咁中意㗎。係咯。今日嚟到主要係睇林峰，但係都要介紹下間酒店房嘅。等我轉一轉個鏡頭先。好啦，入到嚟就是這樣子的。呢度有個細細地嘅茶水間咁樣啦。間房其實幾大嘅，有少少暗咯，不過咁呢個 size 真係唔錯嘅，仲有張梳化喺呢度。呢個係仁兄仲喺度努力咁樣睇緊林峰嘅片，睇緊林峰嘅片，upload 緊林峰嘅片。哎呀，好重要㗎！仲要係可以偷你嘅片。個景聽朝睇下記唔記得影啦，睇埋個景啦。咁呢邊咧就有好大張台同埋好大個電視，個電視目測應該55寸喎。個微波爐有呢一個嘅雪櫃仔啦，佢送2支水俾我哋嘅，唔係佢好似話如果你想繼續飲咧係可以問佢攞多樽嘅。跟住咧呢度咧就係個廁所啦，好 standard 嘅 Wyndham 嘅酒店。呢邊嘅廁所有啲難影，次次影新廁所我都唔影得好好。企缸，咁我哋 book 呢間酒店純粹都因為近呢一個睇 show 嘅場地嘅啫。其實130幾蚊一晚，但係加稅加又加唔知咩嘢tax 啊 fee 嗰啲咁嘅嘢咧，咁都170蚊咁上下啩。好大啦暗瘡，好樣衰。好啦，唔好影我咁多啦，咁今日都差唔多啦。我哋影翻阿林峰 fans 先。今日咁多首歌嘅表演，你最中意係邊個啊？最中意係握手嘅環節，雖然我冇走到去前面，我都係，但係佢係唱翻
以前嘅歌啊嘛，即係佢最我哋最熟嘅歌啊嘛。我應該係中意，突然間諗唔到我好中意邊個環節，除咗我落去嘗試握手。係啊，我係想講張凳啊，係啊，好，我一定會揀，我一定會攝呢條片入去我條 vlog 度。今日食早餐，試下呢個 IHOP，好有氣氛啊，聖誕樹。Thank you。全民中話好好食嘅 pancake 啦 ，the world best pancake 啦，唔係 the world famous 係。我只掛念你。